咁啊，俾條 link 大家先嚇。好，呢個投稿就話咧，好青年荼毒室嘅白水驗上，咁啊原 post 就講咧，做男真係好慘，由細到大咧 no more cares 你感受嘅情緒，咁啊脆弱少少咧都會俾人話你廢，有問題咧有心事咧冇人聽你一個廢噏，女仔一個眼神一個神情一張 story 一堆噓寒問暖，多一斤苦一身已經成為咗我人生嘅格言啦咁樣。咁於是白水咧就下面就回覆啦，跟住話首先啦，第一其實咧女性咧除咗你所謂嘅關注，仲會咧好多咧受到好多嘅騷擾，好多時候咧都被忽略，有啲咧就係你所講嘅關注嚟嘅。第二就係咧男人咧唔可以脆弱，就係父權社會嘅性別定型嘅禍害，要怪咧就係怪呢個父權咧就唔係女性。第三就係咧女性咧得到較多嘅 attention 係點解咧？喺嚟自邊度嘅咧？咪又係男性咯。如果咁樣咧係唔公平咧，咁係乜嘢造就嘅咧？咁啊1、2、3問題咧都係嚟源自呢個父權社會。我明白你有你嘅困境，但要搞清楚你係乜嘢構成我咁樣係啦。咁啊網友咧下面就講啦，女性受苦咧就係呢個嘅就怪呢個具體嘅男性，男性受苦咧就怪呢個抽象嘅父權。你用一個虛擬嘅系統名詞，完美咁掩蓋咗女性咧喺現實中咧對男性不能脆弱呢條潛規則嘅共謀同埋責任。呢種咧只準男人負責係啦，免除女性反省咧嘅雙重標準咧，本身就係最傲慢嘅特權。個體嘅真實痛苦咧，不能夠被宏大嘅學術名詞父權所取代嘅。群體嘅行為咧，不能夠用嚟懲罰無辜嘅個體。呢個就係典型嘅歸因上嘅不對稱啦。白水你睇似好似好有道理咁啊，實際上咧只係一場缺乏同理心同埋智力優越感嘅表現。佢唔係咧聽樓主嚟訴苦㗎。咁啊，兩個留言相映成趣係點樣睇咧？我直白啲講啦。白水佢唔需要回應嘅，其實第一點我已經唔知佢點解要回啦，即係佢話其實女性嗰啲嘅所謂關注好多時候都係騷擾，好多時候都被忽略，有啲咧就係你所講嘅關注嚟啦，即係佢嘅意思係咩？佢意思就係咧女性嗰啲受到嘅關注，其實好多時候根本佢哋唔想要嘅 ，OK 係咪？即係佢嘅意思就咁樣啦。但係其實原 post 講嗰個重點咧，從來都唔係話女性嗰啲關注諸如此類，而係重點係話男性係唔會有人 care 你相關嘅嘢。係咪？即係女性只不過就搭單就話俾你聽，喂，女性其實好多時候會俾人 care 啊 ，OK？ 即係姑且先唔會講有冇多咗先，好冇？係嘛？即係有啲係你唔想嘅先，咁但係起碼 at least 會有人關心你。男性嘅一啲都冇噶嘛？呢個咪事實咯，係事實嚟㗎。咁你白水回咩啫？係咪？第二樣嘢 OK， 男人唔可以脆弱，就係父權社會性別定型嘅禍害。要怪就係怪父權，唔係怪女性。呢一句説話單純聽我唔覺得有錯嘅 OK， 因為男性唔可以脆弱呢件事真係父權社會所出嚟嘅定型嚟嘅。先要解釋一下父權社會呢樣嘢，唔係代表父權呢個字眼就即係所謂叫做男性所有嘢都係有優勢，因為父權嗰個嘅社會所衍生出嚟嘅問題就係成日都會覺得男性應該要強啲噶嘛，係咪？事實上而家你話喺男性嗰個角度上面嚟講，好多時候你要面對好多競爭，或者成個社會都覺得你應要強啲，係咪？你應要賺多啲錢，你所有嘢都要自己去堅強，可以應付晒。其實確實係父權社會所出嚟禍害嚟嘅，呢件事係冇錯嘅。關鍵係在於咩啊？佢呢句後面佢所講啦，要怪就係怪父權，唔係怪女性。原 post 都冇怪過女性，原 post 有幾時有怪過女性啊？佢就話做男真係好辛苦啫嘛，冇人會 care 你嘅感情，或者可能 care 你嘅情緒啫嘛，脆弱少少會俾人話你廢啫嘛，係咪？有問題就係咪有心事就係冇人會聽你廢噏噶嘛，係咪？咁啊女人一個眼神就好多人可能好多人係噓寒問暖啫嘛，所以多一斤苦一身啫嘛。有邊隻字有怪到女性先？即係個問題就係你都要你想夾大師課個大前提咧，唔該你又睇清楚人哋講咩先，係咪先？即係如果你今日你無端端開個 topic 講話父權相關嘅嘢，然後噏呢啲嘢係冇問題。但係個問題，如果你喺人哋下面嗰度回覆，而人哋根本冇講到呢樣嘢，你講到好似人哋有講過嘅時候咧，咁你就係幫人哋加咗概念落去㗎啦噃。人哋根本冇怪過女性喎，係咪先？到第三樣嘢啦，女性得到較多嘅 attention 係點解咧？嚟自邊度咧？咪又係男性。如果咁樣咧係唔公平咧，咁係咩造就？其實佢係咩意思咧？我真係諗唔明。即係個意思就係因為父權社會，所以即係男性就會多啲 take care 女性。其實呢樣嘢我甚至覺得佢講得唔啱添，唔係因為咁樣嘅。我想講係啦，係單純只係即係呢個其實都要睇係咩情況。即係因為你話女性得唔得到多啲 attention，其實我都覺得有個底差嘅。講真佢。係咪先？即係你如果你班上面係咪你有相貌比較平庸啲嘅，咁其實你就冇咩人會 care 你啲咩，都唔出奇，係咪？即係呢個都唔能夠咁一概而論去咁樣講太多嘅，
係啦，即係你要講你，如果你係因為點解我會咁樣指出？因為如果你講父權一個咁闊嘅係咪咁一個社會性系統性嘅名詞嚟講，你就要講一個系統性嘅狀態。係咪？就唔係講到籠統得咁緊要，咁跟住然後就話哦呢個有好似少少，佢其實點解你見唔見到佢點解唔講實啊？因為佢其實發覺，如果佢直接好講話哦，即係其實呢個就係父權嘅表現嘅時候，佢唔能夠100% 駁到落去，即係佢唔係100% 真係咁樣解釋嘅。實際上係咪？咁既然係咁嘅時候，佢都自己覺得有少少拉拉地嘢，佢咪唔敢咁樣講落去咯。其實你明唔明咁嘅意思？即係點解佢會咁樣講啊？有啲人咧好好笑㗎，有啲人喺下面回覆就會覺得啊，白水講得好啱啊，哇，真係好高層次啊！其實佢講嘅嘢真係冇高層次到咁樣嘅，一個好基本嘅一啲嘢嚟嘅。但係佢仲要係唔知點解要幫人哋扣帽，人哋冇講過嘅又係有講，然後就即係拋好多道理出嚟，根本都唔係回緊嗰樣嘢。咁如果你自己真係好有自己本身想發言嘅空間嘅時候，你咪自己發個 post， 跟住然後你咪自己講咪算數咯，咪先？你何必一定要喺呢度個回覆？跟住然後仲冇嘢講到，即係點啊？即係個意思其實你想講咁大堆，就係想話俾你聽，係咪？即係佢甚至其實後面有少少嘅含義係咩啊？鬥慘係咪？即係話哦，女性都好慘啊，係咪啊？你有你難處，不過女性更加慘啊，咁啊諸如此類咁啊，即係有種咁嘅暗嘅含義喺度要表達出嚟。我唔係好理解究竟點解要咁樣去表達。佢下面仲要話又要澄清啊！哎呀，我可以不諱言咁講咧，留住呢種講法其實有啲危險嘅，表達緊咧女性生活咧係輕鬆得多，男人咧就好艱苦。咁講咧就容易製造呢個男女對立。喂，個問題係人哋其實都冇去做呢樣嘢，你更加多去做呢個男女對立啊！人哋真係只係講咗一句女性就會有好多嘢聽上緊啦，我哋呢啲好鬼慘啊，真係好辛苦啊，身下都唔諗得啊！好清楚一個即係有文字能力嘅人，其實佢係一個可以用到一個好大嘅武器，同埋最主要係佢可以好多嘢幫人扣帽、偷換概念，係咪過度延伸，然後妖言惑眾、混淆視聽呢啲嘅能力係好高。好多人係賴咗嘢都唔知㗎，即係好多人講下講下就覺得好似自己有錯咁，但係其實你冇講過呢啲嘢，你唔好覺得你自己有錯，你冇錯，只不過就係有啲人佢係想去表現自己。去跟住扣個帽喺你身上面，或者佢好想表達一啲佢自己覺得好啱嘅嘢，佢會將呢種咁嘅概念去宣揚俾全世界聽，但係佢又揾唔到咩機會，係咪？講完又講，唯有咪就揾啲社會議題嘅時候咪入你咯。你冇講過唔緊要，你講咗2成，我就幫你補完嗰8成之後，我去反駁你，就係咁樣嘅情況。我一個咁差細嘅 YouTuber，我都好清楚呢啲嘢資訊，拗邊個慘啲冇意思。呢個世界拗邊個慘啲呢件事係低裝到無倫嘅，你有幾低 level 先會拗邊個慘啲啊？你慘啲，我慘啲，有嘅又如何呢？係咪咁難道個生活會因為咁變好咩？冇嘅話，咁你又推動呢一件事，讓呢件事讓更多人去了解到呢樣嘢，其實對雙方都有唔好處嘅，咁何必大家一齊努力去取締佢會更加好呢？係咪啊？所以我係唔明白，你一個咁有發言力嘅人，其實你理應行嘅方向係應該逆道而行。你個講法好簡單啊嘛，係咪先？有個原 post 有一個咁嘅情況，跟住同佢講好認同你呢個講法，係咪？女性一樣都會面對好多嘅情況，所以我覺得真係大家應該都要努力去取締呢個父權主義所遺留落嚟嘅禍害，搞掂，係咪？搞掂，其實已經解決晒所有嘢。你既有掌聲，亦都可以扮大佬出嚟講兩句，跟住然後圓滿晒，亦都唔會得罪任何群體，亦都唔需要扮交咁樣，唔需要扮交，可能本身就係交。總之就係咁樣，其實就解決咗所有問題。如果你所有上升到一定要比慘嘅程度嘅時候，我覺得話俾你聽，你個水平一定唔會高，因為你其實唔係為咗要解決呢件事，你只不過就係知道父權嘅社會或者佢本身嘅問題存在，然後你想攞呢樣嘢去挑起更加多嘅事端啫嘛，係咪先？咁即係我拗贏你，我咪勁啲咁樣咯，唔好咁低級啦，做人係啊，呢個世界你仲玩呢樣嘢嘅，我真係覺得你太低級啦。但係大佬啊，你自己喺度搞哲學一堆嘢係咪？做晒成個係咪？即係成個 expert 咁嘅樣，跟住然後你做咁低裝嘅行為，我不能夠接受咯。